大家好啊！6月5號嘅朝頭早，咁啊恒指繼續上啦，咁啊都係預期慢慢上試翻238，下一步248，向下啦，我哋守232啊，咁啊啲關位全部都已經 mark 晒，大家都應該清晰係點解㗎啦。咁啊唔清晰，大家可以睇翻之前嗰啲片啦。咁啊唔多講，咁今日咧我就換咗幾隻馬啦，由 watchlist 嗰度換嘅。咁啊首先healthcare 啦 ，healthcare 繼續我哋之前嗰啲685呢啲嘅創新藥嘅股啦，係啦。咁你見呢啲每一次突破啊，呢啲嘅 bull flag 都係一級級上嘅。咁我繼續翻落個watch list 度。咁啊之前都冇買到呢一隻，因為買完就賣咗就算啦。係啦，咁即係你見到每一次咧都係bull flag 呢啲嘅B 仔股啦，或者係嗰啲啱啱講嘅創新藥股啦，係啦，都係唔錯。咁但係你話之前我哋睇嘅嗰啲醫療話成日都開始落咗嚟，你見好明顯跑輸緊嘅啦。咁然之後仲有嗰啲 CRO 我哋冇追嘅，之前講。咁所以藥啦，呢一轉咁樣爆上嚟啦，1093係啦，呢一轉咁樣爆上嚟，我哋反而冇乜點加住，呢個係呢段浪我哋跑輸少少、輸蝕咗嘅一個位。藥板塊我哋成日都提，但係就冇喺手度。咁我自己最鍾情就呢隻啦，係啦，685啦。咁因為真係市跌，佢係真係跑贏個市。呢一段係我哋捉到嘅。之後來食多段之後咧，咁其實我哋就冇咗下文啦，因為佢開始霉啦，開始磨下，我就冇再就係喺 watch list 度睇佢。但係佢一個 bull flag 突破係好靚嘅，呢度有 bull flag 突破又好靚，兩個都係買入位。咁繼續擺 watch list 度睇住呢一隻我補翻入去嘅。咁然之後咧，我亦都 delete 咗啦。watch list 嘅嗰隻零跑汽車啦，因為落嚟啦，即係9863係啦。咁因為佢係炒佢增長上啦，但係呢一段明顯地有跑輸啦，我就跌咗佢，我就加咗175。咁所以CD 咧，奢侈品我哋加嘅都係1211或者175之間，電動車2揀1。咁又即係冇咗以前嗰種藍海 effect， 但係始終佢又係值得尊重擺個倉入邊啦，始終都係個即係一時嘅大 theme 啦，係啦。咁轉碼上我都預電車股係一個 proportion。然之後金融股繼續飛啦，係啦。318都破頂啦。966破頂，咁所以我哋都唔睇啦呢啲。小米繼續上啦 ，re-entry 之後嘅油股繼續上啦。咁都冇乜太大問題啊。油咧夜晚嘅時間咧要留意啫，係啦。但係其實有自由 flow， 只要唔好有啲大插嘅跡象出咗嚟，咁其實大市都係上嘅，係啦。都有少少做好利好啫，857。係啦。其他其餘都冇乜特別啦。板塊上咧，依舊其實個公用已經落咗嚟啦，跟住開始恒指啦。IT、CD 飆緊上去啦，係啦，所以開始個板塊慢慢係樂觀翻㗎啦。見到即日咧個 sector 的話咧，其實應該你叫原材料唔係物料，原材料啦 ，healthcare 啦，叮當碼頭 ，CD、IT 其實都挨近尤其是 IT 係挨近恒指嘅。今日 U 落翻嚟係比較好嘅必需品啦 U 啦都喺下面。所以對於成個港股嚟講咧，繼續係啦樂觀。夜期嘅時間咧，或者IG 黑期嘅時候已經試過237呢啲位置238㗎啦，挨近。睇下一陣間開市嘅時候，指數表現係點啦？美股我輕輕講一講啦，好耐冇講過，因為美股咧唔需要好多個出入。我之前講過美股啦，鍾情於啲乜嘢咧？因為美股後邊嘅Nova 啲 data 入緊，我哋好快都會有㗎啦。去到尾聲嗰啲 data 而家。我哋例如之前講過美股，我 buy 啲乜嘢咧？呢一段浪反彈係 buy 啲護城河比較高嘅股啦。當嘅時候有留言有拍過成幾兩個禮拜嘅片都係講呢一堆嘅美股噶啦。Palantir 啦，跟住仲有啲咩Netflix 啦。尤其是一啲用戶 base 嘅股啦，好明顯係跑贏緊個 market。even though 你開美國咁多個 sector 的話啦。healthcare 啦，全部都係冧嘅。當然我自己覺得隻United Health 係好吸引啦，但係個走勢又吸引嘅地方係殘跌得有啲突但係個反彈力度又唔係好夠，似乎個市場都未係好有共識所以呢度要小心。但我只係覺得咧上翻嚟320蚊嘅機會係有嘅。但係都係你見呢隻差過個市㗎啦。
反而咧你咁多個 sector 嚟講咧，撳一撳呢個唔係撳一撳啦，你會大概留意得到有啲乜嘢嘅 sector 特別去跑贏嘅，係啦。所以嚟嚟去去啦，基本上你最標青嘅就係呢隻 XLC， 即係 communication service。communication service 就係啱啱講嘅 Netflix Spotify 呢啲全部都係跑贏嘅。Facebook 都係啦，但係比較大隻得滯啦，係啦。係咪叫做跑贏咧？都差不多啦，同納指係啦。咁就S&P 道指其實都係咁樣嘅一個狀況。咁尤其是 Tesla 蘋果最近走勢都唔係話真係好好啊。咁所以喺板塊上啦，咁明顯地即係我哋本身嘅策略都仲係好冇問題嘅，好健康嘅，即係都係護城河比較高。咁但係亦都係值得留意嘅，呢一段嘅浪嘅反彈咧，其實市場上嘅嗰個反對聲音係有嘅。點解？即係你買得呢啲嘅科技股，買得高 beta 嘅股，但係都係追緊一啲護城河比較重嘅股嚟買。其實個市場自己人都明白到嗰個問題啦，危機係存在嘅。危機存在嘅意思就係嗰個債務上限嘅問題啦，又要再推高啦。咁下一步會唔會主權評級進一步被降低咧？信貸評級進一步降低，呢個風險係有嘅。唯獨是呢個位係要小心。咁但係個市場暫時嚟睇，馬照跑，舞照跳，係啦。咁我哋自己都係睇住個順風車上啦。咁有咩意喐啦？我哋守短線。陽燭止蝕係即係前底嘅止蝕係最好嘅。咁所以暫時所有股啦係一步一步咁推上嚟，尤其是我哋 watch list 都係樂觀啦。你見啲 P&L 全部都係有吸引，冇乜太大問題。逐級推咯。係啦，今日講到呢度啦。聽日同一時間再見。大家 watch list 風險管理做好得㗎啦。保持樂觀，呢個就係呢個禮拜咧我哋對市場嘅嗰個睇法。係今日講到呢度先，聽日再見，拜拜。